歡迎返到嚟天國酵母門徒訓練。喺呢堂課裏邊，我哋會學到點樣以屬靈嘅眼界去睇到神國度尚未臨到嘅地方，以致我哋能夠更快同埋更廣泛嘅去建立門徒。我哋人往往只係會諗到去做眼前見到嘅事，呢個係我哋一貫做嘢嘅方法。但係如果我哋想見到神嘅國度快速嘅增長，我哋就需要專注嘅去做一啲我哋仲未見到嘅事。呢啲事可能仲未發生，或者根本未有。喺我哋身邊有好多地方仍然未見到神嘅旨意行喺地上，如同行在天上一樣。喺呢啲同神國度有好大差距嘅地方，呢啲福音嘅缺口，我哋每日都見到好多破碎、痛苦、迫害、苦難，甚至死亡。其實每一位門徒，即係跟隨耶穌嘅人，都唔單止需要見到神嘅國度臨到嘅地方，佢哋亦都需要去見到神嘅國度尚未臨到嘅地方。神國度嘅工作其實包括要進入黑暗，尋找福音嘅缺口，喺斷層上邊搭上橋樑，以致我哋能夠用喺在世嘅日子帶俾人光明同埋生命。要尋找神嘅國度尚未臨到嘅地方，我哋可以透過兩個渠道，一個係從喺我哋認識嘅人當中去揾，另一個係從我哋尚未認識嘅人中去揾。第一個渠道係喺我哋認識嘅人當中去揾，呢啲係我哋經常來往嘅朋友、屋企人、同事、同學、鄰居等等。同身邊認識嘅人分享係一個最快嘅方法去將神嘅故事傳開，因為我哋本身已經認識呢一啲人，我哋愛佢哋同埋關心佢哋，呢個係好自然嘅。耶穌講過一個故事，有一個自私嘅有錢人，佢在世嘅時候狂妄自大，但係死後要喺地獄裏邊受到刑罰。佢哀求嘅話：求你打發拉撒路到我父家去，因為我還有5個弟兄，他可以對他們作見證，免得他們也來到這痛苦的地方。路加福音16章27至28節。喺呢度，耶穌讓我哋見到，就連自私嘅喺痛苦裏邊嘅人都會諗到去愛、去關心佢身邊嘅人。神將嗰啲我哋認識嘅人放喺我哋生命嘅裏邊，係因為佢愛我哋，佢亦都好想我哋去愛身邊嘅人。我哋需要用愛、忍耐同埋堅持嚟到做人際關係嘅好管家。當門徒去關心神安排喺佢哋身邊嘅人，並且付諸行動嘅時候，門徒就能夠倍增啦。我哋可以教佢哋去更加關心身邊嘅人，有計劃咁去列出幾個簡單嘅步驟。方法係咁樣：首先叫佢哋寫低100個佢哋認識嘅人，然後叫佢哋將名單上嘅人分為3組。第一組係跟隨耶穌嘅人，第二組係未跟隨耶穌嘅人，第三組係唔肯定佢哋係唔係跟隨耶穌嘅人。對於嗰啲跟隨耶穌嘅人，門徒可以裝備佢哋，並且鼓勵佢哋去忠心同埋多結果子。對於嗰啲未跟隨耶穌嘅人，門徒可以學習點樣去同佢哋分享，將呢一位愛世人嘅神介紹俾佢哋。對於嗰啲唔肯定佢哋係唔係跟隨耶穌嘅人，門徒可以學習付出多啲時間去認識佢哋。第二個渠道去睇見神嘅國度尚未臨到嘅地方，就係要透過嗰啲我哋未認識嘅人。呢啲人係指喺我哋圈子以外嘅人。呢啲我哋唔認識嘅人，例如平時只係打聲招呼、講聲哈嘍嘅鄰居，路上遇到嘅上班一族，仲有嗰啲住喺偏遠地區嘅陌生人，又或者係嗰啲住喺我哋從未去過嘅城市嘅人。耶穌話：你們要去，使萬民作我的門徒。馬太福音28章19節。耶穌又話：並要在耶路撒冷、猶太全地和撒瑪利亞，直到地極，作我的見證。使徒行傳1章8節。要將神嘅故事最快咁樣傳開，我哋可以去同我哋認識嘅人去分享；而要將神嘅故事帶到最遠嘅地方，我哋就要同我哋唔認識嘅人去分享。其實我哋去愛同埋關心一啲我哋唔認識嘅人，
係一啲都唔自然。不過呢個正正係反映咗聖靈喺我哋身上嘅超自然嘅工作。神最愛嘅就係嗰啲微不足道、被人忽視同埋失喪嘅人，呢啲都係佢一次又一次傾盡心思去愛嘅人。如果我哋想更加好似神咁樣，我哋就要投放更多嘅時間喺呢啲人身上。神命令我哋要去，但係我哋唔能夠只係同我哋身邊嘅人去講，我哋仲要去同嗰啲住喺黑暗角落嘅人，甚至嗰啲從未聽過耶穌嘅人去傳講。聖經話，神阻擋驕傲的人，賜恩給謙卑的人。彼得前書5章5節。作為跟隨耶穌嘅門徒，我哋必須好似佢一樣，將恩典分享出去，讓嗰啲卑微、絕望、失喪嘅人都能夠得着呢份恩典。當門徒去關心神安排喺佢哋身邊嘅人嘅時候，門徒就能夠倍增；而當門徒能夠去關心嗰啲遠方嘅，佢哋唔認識嘅人，倍增門徒嘅效果就會更大啦。不過無論如何，佢哋都需要一個計劃。你可以教導門徒去更加關心人，用一個簡單嘅方法，就係要訓練佢哋去揾一啲神一早已經預備嚟聽到嘅人。耶穌曾經話，無論進哪一家，先要說，願這一家平安。那裏若有當得平安的人，你們所求的平安就必臨到那家，不然就歸於你們了。路加福音10章5至6節。神已經預備好嚟聽到嘅人，我哋叫佢做當得平安嘅人，或者平安之子。呢啲人就係願意回應神嘅訊息嘅人，佢哋忠心嘅服從，同埋願意分享俾其他人。係一啲我哋完全唔認識人嘅地方，我哋唔能夠揾到我哋嘅朋友、家人、同事、同學或者鄰居去分享。喺呢個時候，我哋就可以訓練一啲平安之子去揾佢哋嘅家人同埋朋友。如果我哋想有最好嘅效果，我哋就要重點栽培嗰啲忠心嘅人。要記住，忠心代表服從神叫佢哋做嘅事，並且願意分享俾其他人。嗰啲忠心並且肯服從嘅同埋分享嘅人，就好似耶穌講嘅好土一樣。耶穌話，又有落在好土裏的，就發生長大，結實有30倍，有60倍，有100倍的。馬可福音4章8節。忠心嘅人唔會心硬，唔服從神嘅話。忠心嘅人唔會遇到困難或者逼迫嘅時候就放棄神。忠心嘅人唔會因為世上嘅憂慮或者地上嘅財富而分心。忠心嘅人就好似喺格拉森嗰個被鬼附嘅人一樣，佢服從耶穌嘅話，將耶穌喺佢身上做嘅事去同人分享。一個忠心並且願意服從神去分享嘅人，就能夠令到好多好多嘅人願意認識耶穌。讓我哋打開我哋嘅屬靈眼睛，去睇見神嘅國度尚未臨到嘅地方，透過接觸嗰啲我哋認識嘅人，同埋我哋未認識嘅人，去建立更多嘅門徒，讓神嘅國度增長得更快更遠。